咧，咁我哋亦都咧就係邀請到繼續邀請到咧就係澳洲註冊營養師李淑萍咪咪喺度嘅。不過今日咧咁啊，亦都用第二個身份咧，咁啊要同我哋見一見面，因為講嘅唔單止咧就係單純營養，講嘅更加咧就係同我哋腸道有關啊。咁所以你要用翻佢第二個 title 先，就係認可腸道疾病醫學飲食治療師啊。早晨啊，咪咪。早晨，咪咪。早晨。就講到呢個益生菌同埋益生元啊。係啊。呢啲咧其實我哋都成日聽，喺邊度聽咧？老實講，廣告真係成日聽。咁但係上次係聽咪咪講過，就話呢啲咧，如果食唔啱咧就冇用㗎，因為其實應該係要經啲專家咧就配對。啊，你需要呢一隻咁啊，俾翻 A 呢一隻你啦。你需要 B 呢隻咧就俾翻 B 啦。你需要 B 咧，你食個 A 其實冇用嘅，只係浪費金錢嘅。咁我哋對於益生菌同益生元，我哋仲可以喺邊方面多啲了解呢？咪咪？好啊，好啊。嗱，益生菌你都講咗噶啦，即係其實佢嘅講到益菌係益生嘅，即係益我哋嘅身體啦。咁係啦，咁就要知道翻咁就邊種就對待邊種啦。咁其實你講話要配對係真嘅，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其實有陣時都要去睇翻清楚一啲嘅你現成去買啊嗰啲嘅產品，佢究竟嘅資料詳唔詳細啦。咁我上集都有講過咧，話原來嗰個益菌咧，除咗係寫雙歧桿菌或者係講嗰個乳酸菌之後，其實好多時有個代碼嗰啲咁樣嘅，咁要首先清楚佢嗰個盒上面有冇寫明先啦。咁同埋應該亦都會係寫埋個菌量有冇過億啦。因為如果以可以話落到去腸道，俾到我哋一個好處咧，其實好多時都係要求嗰個嘅益生菌，呢個係有益嘅益，但係如果數量就要以億計嘅。唔怪之得嗰一隻乳酸飲品，佢會講自己嘅益㗎嘛，佢下下都係過億啦。其實因為有用㗎，嗰個過億真係唔係話誇張㗎，係嘛？係啦，因為點解咧？就算嗰個菌係可以話抗胃酸啊，直達腸道，但係其實嗰個胃酸就算抗得嚟，你本身嗰個嘅飲用者嗰個胃酸係幾多咧，都係唔太清楚㗎嘛，係咪？係啦，咁係佢個性能係可以抗胃酸嘅，但係可能比一般人酸啲咧。咁就係因為呢啲情況咧。佢落到去始終都會有啲會死咗㗎。咁所以就話如果有1億嘅話咧，就會減低咗佢落到去死剩唔夠用得着嗰個益處嘅量啦。咁即係幫到我哋嗰啲就係死剩咗嗰啲。係啊，冇錯，真嘅係啦，咁樣嘅係啦。咁係咪真係越多就係呢啲益生菌就越好咧？即係我唔知，我5億咁樣咁就最好啦，10億就更好啦，咁樣講嘅咧。會唔會多得滯？其實就反而有反效果嘅咧？係嗱，咁如果你